有一日我唔記得熄頭燈喎，呢個電池咧就咁扯乾咗啦。咁雖然着到車啦，但係用咗幾日之後咧，開時嗰下咧都係得個9點幾個伏特。咁行車嗰陣時用 ACC 你就用唔到啦。咁冇着任何故障燈，咁懷疑呢個主動式安全系統咧就已經自己停用咗啦。咁鑑於安全問題咧，加上電池用咗3年半啦，咁所以就決定買個電池自己換啦。今次咧就買翻同一款德國嘅電池。首先咧拆咗呢個12號嘅螺絲，然後拆除呢個電池固定碼。咁先拆除呢個負極。由於斷電咧係有機會鎖日本車機，所以咧我需要着住車嘅情況下換電。咁喺呢個情況下換電咧係比較高風險造成短路嘅。拆正極嗰陣時咧就小心架撐會碰到呢個車身啦，因為全車都係地。咁由於呢個車係一個啟動嘅狀態，所以要非常之小心。如果你係呢個閂車狀態下拆咗負極呢，就可以減低直拆正極嗰陣時呢唔小心個架撐掂到車身而產生火花嘅風險啦。一定要捉實正極，唔好俾佢掂到車身任何一部分。咁將之前嘅步驟呢相反做一次。上緊個電池頭10號絲母啦。我依家繼續上緊埋個負極。好，然後安裝呢個電池固定碼。將電池拍貼，咁試一試啲位置啱唔啱啦。如果位置正確之後呢，咁上實呢個電池碼。OK， 咁就換完啦。然後作呢個最後嘅檢查。成功換電之後開時呢，咁有12.2個伏特啦。成功着車之後呢，咁順便換埋個風格啦。咁拆咗風格之後呢，輕輕清潔一下。裝返風格上去，3秒就搞掂㗎啦。好，搞掂。